嚟緊咧呢條片咧將會分為濃縮版啦同埋詳細版嘅。咁濃縮版咧將會喺條片嘅頭1-2分鐘咧應該都完成到啦，就方便翻啲趕時間唔想睇晒嘅人啦。喺環法級別嘅單車品牌裏邊咧，比較高性價比嘅選擇之一啦，例如 Canyon 咁樣啦，佢最平嗰部碳纖維車架公路車配鋁合金輪圈啦，9公斤左右啦，就15,000蚊港幣嘅。咁但係咧大牌子好啊，呢樣嘢啊唔使我去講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有太陽嘅時候係日頭啊，呢啲唔使講啊。嗱呢部咧就係淘寶上面咧最平嘅碳纖維公路車之一啊，4,500蚊港幣，連埋運費噶啦，送到你屋企門口啊。Safa 嘅 A4 9.5公斤，而且仲有一樣咧，佢係有 UCI 認證嘅，可以參加國際單車聯盟舉辦嘅比賽，平1萬蚊，但係咧重多500 grams 左右嘅啫，大概一罐午餐肉咁樣啦。係咪值得買咧？以下要好小心、好小心咁講啦。如果我覺得係買嚟自己用嘅咧，我個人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值得買嘅，因為雖然佢有啲缺點啦、啲缺陷咁樣啦，但係我自己就忍受到啦，而且部車都係好踩嘅。但係如果話要推薦俾人哋咧，或者送俾人哋啊，或者將部車賣出去咧，我就覺得我唔會啦，因為咧你可能要撞手神啦，即係碰碰運氣啦，睇下有冇抽到啲有問題嘅車啦，好似呢部咧佢係有啲問題。其實咧啲大品牌咧，例如頭先所講嘅 Canyon 啦、Dare 啦、Giants 啦、Vinviso 啦，如此類推咧，佢同其他2、3線嘅品牌咧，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喺 QC 品質控制嗰度啦。我覺得Safa 嘅車咧絕對好踩嘅，車架堅固啦，傳動零件都係好好嘅。問題就係佢總係咧有啲部位咧係會俾啲難題你嘆下嘅。事先聲明啊，呢部車咧我係冇整壞㗎，由開箱到而家我都係好小心去 set 啦。碳纖維嘅車咧，亦都玩過幾部啦。而家咧我就將條座管夾個座管個夾咧就校到最鬆啦，座管亦都係棘住拎唔到出嚟嘅。咁用工業手套咧，亦都係拎唔到出嚟嘅。我踩到有一寸嘅71，同阿店員吹下水之後咧，阿店員咧2個店員咧加埋我3個人咧一齊掹咧都掹唔到出嚟嘅。如果呢個問題解決唔到咧，以後個座椅高度咧就固定咗㗎啦。如果你買呢部車需要鋸短嘅咧，請事先鋸短啦，就以免發生同樣嘅事情啦。咁我已經聯絡咗客服佢哋咧，佢哋提出嘅方案我全部都試過啦。Java 嘅車咧個名好似嗰個 Java 嚇，亦都有 QC 嘅缺陷嘅可能，例如呢個卡鉗咁樣咧係比較難置中啦。但係花啲心思咧，總係能夠解決到嘅。呢啲咧就係頂級牌子車同埋一啲比較平價嘅車嘅分別啦。我根據我觀察啦。好啦，濃縮版咧你已經睇晒㗎啦，咁你可以熄咗條片啦，去睇其他嘢啦，或者去做你自己嘅嘢啦。咁詳細嘅評測同埋介紹咧就嚟緊啦。之前測試嗰啲4000蚊價位前後嗰啲公路車都唔係碳纖維車架啦，咁所以今集咧我就特登咧就去揾一部啦。好多玩單車嘅人咧都以碳纖維車架作為一個目標啦，因為咧佢能夠吸收多啲路面嘅震動啦，喺舒適度啊、喺輕量啊、喺性能方面咧用咗咧都係翻唔到轉頭啊！有人問單車鋪啦，咁就想預算3-4千蚊買部碳纖維車啊，咁單車鋪同佢講冇啦，然之後咧暗地裏喺度笑啦。即係以前咧最平嘅碳纖維車都要去到8000蚊左右啦。即係我之前介紹過嘅牌子，即係 Cycletrack 比較抵買嘅牌子 Cycletrack 都要去到7000幾蚊先有碳纖維車架啦。而家就唔使笑啦 ，Safa 嘅 A4 4500蚊 UCI 認證全碳纖維，而且仲係用 T800嘅碳布啊，比 T700 碳布咧高一個級別。我特登咧就買鋁合金輪圈嘅版本啦，因為我拍片需要用到啲鋁合金鈴啦。如果加1000蚊咧，就有碳纖維輪圈嘅版本 A7L， 會有呢個 Shimano 10512速機械變速。加細碼嘅重量咧，就呢部9.5公斤啦。當然尺碼越大咧，就會越重嘅。呢部車碳架配鋁鈴、雙柄、大飛輪，啲平嘅組件，呢個重量可以接受啦。部車咧就唔係我自己用嘅，主要咁我本身就踩 M 碼嘅，我就特登想試下細量嘅碼咧，加細碼咧係
個舒適度爭幾多啊？咁踩咧其實都踩到嘅，長途車都冇乜話特別唔舒服嘅，只不過係咁明顯感覺到咧部車係變細咗啦。如果換埋碳纖維輪組咧，我相信可以減到500到800克啦。即係而家淘寶嘅超輕嘅碳纖維輪圈啦，1.3公斤咧都係賣緊2000零蚊嘅啫。但係咧都係嗰句啦，驚死咧就唔好買啦。因為以前咧好多人咧都會好驚國產碳啊、淘寶碳啊、危險碳啊。咁但係其實咧而家都避唔開噶啦，有好多高端嘅外國單車牌子咧個碳纖維車架都係中國生產噶。Vogue One 咧呢部超值嘅輕量8.3公斤嘅公路車咧，嗰個碳前叉咧都係國產噶啦。我咧就暫時仲未測試到會斷裂嘅碳纖維產品咧，希望唔係今次啦。如果你有鋸過碳纖維座管咧，你就知道碳纖維咧係一個幾硬嘅嘢嚟嘅，即係除非即係佢製造有缺陷啦，或者係佢品質太過差啦，又或者你調嗰啲扭力鬆緊唔啱啦，一般都唔會咁容易斷裂嘅。其實咧，Safa 呢個品牌咧，外國咧已經係幾有名噶啦。即係例如呢個咧，佢話佢踩咗4年咧都係冇問題嘅。我亦都會保留呢部單車咧，做一個長期測試啦，睇下係咪一定要使大錢啦，先可以享受碳纖維單車嗰個舒適啊樂趣啦。同埋咧，Safa 佢哋個網頁咧係做得比好多國產嘅牌子好啊。至於我另外一個名好似嘅牌子啦，就係 Java 啦。咁我曾經咧試過佢哋1萬蚊價位嘅碳車啦，就 Fuoco Disc 啦。呢部車係好踩嘅，但係車架咧就腍啲啲嘅，發力就差啲，但係咧係稍稍比較舒服。一個車架美感咧對我嚟講咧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如果個線條設計唔順眼咧，又或者冇自己嘅風格咧，你想踩單車嘅意欲咧就會降低啊。其實有好多單車型號咧，我都覺得係唔好睇嘅。咁有機會開一集講啦，但係可能會得罪人啦，所以都係唔好講住啦。咁當然啦，部車靚唔靚咧係非常之主觀嘅。嗱，呢部車咧，我簡直係一看愛上嘅，即係以我眼光啊，以我低俗低級嘅眼光啦。即係外觀嚟講咧，我係俾佢滿分嘅，而且咧，我係講唔出佢咧，佢係明顯抄邊一個品牌邊一部車，佢都有翻啲自己嘅線條風格啦。好，嚟到硬件配置啊，車架前叉係 T800碳纖維嘅材質啦。即係諗唔到最平嘅型號咧，都俾 T800你啦，都係比較少見啦。好多咧都仲係用緊 T700或者混合碳布啊。UCI 認證頭先講過啦，呢個價位都係少見嘅。出廠嘅時候咧，車架個座管嗰個內壁咧已經搽咗啲碳纖維止滑劑噶啦，應該唔係膠水嚟嘅。手把鋁合金，接近全內走線啦，亦都有露出部分嘅線管啦，方便你去維修啊 set 線。完全封閉嗰啲咧，應該係比較困難嘅，有機會先拍下啦，暫時就未有時間住。座管亦都係 T800碳纖維啦，座椅嘅鎖定方式咧係雙釘，再加個大底座嘅，非常穩陣。輪圈鎖定方式當然係統俗啦，而家都2025年啦，堅固穩妥嘅。剎車咧就全油壓碟剎噶啦，呢個價位咧當然俾唔到大牌子嘅你啦。都係嗰句驚死咧就唔好買啦。我會同你長期測試呢部車最少1年咧，睇睇我係咪每次都翻到屋企。大柄 BB 就係壓入式嘅 BB 啦，配中空曲柄大柄啦，50/34。見到咧呢度有啲唔平嘅斑點啦，突出嚟咁樣啦。原來咧廠家咧係喺個產品描述嗰度咧有講係特登嘅，佢係加強翻個剛性啦，但係咧就我覺得就唔係咁好睇啦。飛輪11/34，同前頂配合咧就能夠做到1:1嘅比較輕嘅爬坡齒比例，都係夠我用啦。條鏈啊冇偷工減料啊，呢度俾 KMC 嚟啊。如果新手唔知道咧，就 KMC 係專注製造單車鏈條嘅一間公司嚟嘅。前變速器同埋後變速器咧係 Shimano 嘅 Tiagra 啦。除此之外咧就冇大牌子嘅零件啦。都係嗰句啦，呢個價位咧仲想點咧？Shimano Tiagra 係乜嘢咧？就係 Shimano 嘅公路車套件，由最頂級開始數落去第4級。水壺架窿後面3個，前面2個。曲柄長度咧170mm，算係中等長度嘅曲柄。
鋁合金嘅刀圈輪組啊，前後咧都係2粒密封啤令嘅。相信呢對輪組係非常之重啊！睇睇又係之後有冇機會拎佢出嚟咧，拆晒車胎啊，磅下重咁樣啦。轉起嚟咧都係非常之順滑嘅。車胎正新牌啊，25毫米闊，正新牌即係 Maxxis 嘅母公司啦。咁登月車嘅車胎咧都係用 Maxxis 嘅，都犀利嘅。呢個價位咧當然係有內胎嘅車胎啦。咁我會同大家報告佢爆胎嘅日子喺留言區嗰度。好，嚟到座椅啦、座鞍啊、坐墊咩都好舒服嘅，就都唔使即刻換嘅，着便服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都係會換翻我最中意嘅 Giant Ergo Contact 啊。而家呢個價位入手咧就無敵噶啦。咁我嚟講講啲唔滿意、建議升級嘅部位先。嗱，佢開箱送嗰對腳踏咧，我轉咗一轉啦，已經係唔想裝上去啊。雖然我想減肥啊、清下血脂啊、膽固醇咁樣啦，咁但係佢嘅阻力咧實在係地獄級嘅，所以我都要用翻自己收藏嘅腳踏啦。手把帶嘅厚度同埋緩震咧都係唔理想嘅，但係個槍手嗰個物料好啦，個膠好舒服啦。如果你係踩平路多、接觸槍手多咧，都唔使即刻換手把帶嘅。如果要求真係好高咧，就換咗佢咯。好，我哋實際上路踩單車，起步係爽快嘅，你感受到咧嗰個 T88碳纖維車架係堅硬啊，壓入式嘅中空 BB 啊，同埋中空曲柄帶嚟嘅性能。後變速器係完美啊，無話可説啊，始終係 Shimano啦。而且開箱咧，我係冇調整過。前變速器咧，亦都係值得一大讚嘅。佢個大餅嘅變速咧，左手個槍手嘅手感係超輕盈。注意啦，呢個係順泰嘅變速啦 ，sensor 牌咧，亦都係 SRAM double tap 嘅制式啊，同 Shimano 有啲唔同啊。右邊咧撳一下咧，你聽到咔一聲咧，係加波掣。撳入啲咧，聽到卡2聲咧，係減波掣；再撳入啲咧，你聽到卡3聲咧，係減2格波。有人中意咧，有人唔中意咧，但係我適應到嘅，中意試新嘢嘅。Double tap 嘅優點咧，其中一個咧就係佢得一粒掣嘅啫，你唔使隻手移嚟移去啦。加速方面咧，當然咧唔係超級跑車啊，但係絕對唔慢啊。你爬下山先，1比1嘅齒比咧。配合呢對咁重嘅輪圈咧，我諗唔到咧，亦都能夠征服我附近最斜嘅斜坡啊！落山嘅時候咧，亦都係非常穩定啦。但係奉勸各位咧，都係唔好去玩極速啦，落極生悲啊！加翻啲剎車啦，新手咧記得咧，盡量先剎後啦，唔好落死後轆啦，然之後再剎前啦。通常咧我都係一齊剎嘅，後剎比重比較多少少，但係都有單獨使用嘅時候，但係都係唔係咁雜講啦。好，剎車嘅性能啊，唔講啊，自己睇。其實咧，品質控制嘅問題咧，我覺得任何一個品牌、任何一種類型嘅產品咧，都可能會遇到嘅。即係我曾經買過一部三星嘅手提電腦啦，就係呢部粉紅色呢部咧，即係7000零蚊啦，係上唔到網嘅，開箱已經係上唔到啦。咁佢咧就唔可以同某啲牌子、某啲制式嘅 router 連接嘅。咁我當然梗係拎去 CS 一新機嚟啊嘛。咁啊 CS 咧同我理論咧，佢話佢冇壞喎，連到線上到網啊。我就話咧上唔到啊，真係。我話佢係唔可以同我屋企嗰部 TP-Link 咧係連接啦，上唔到網啦。咁我問佢話可唔可以揾第二個有經驗啲同事啊，話得事嘅同事嚟傾傾啊，因為真係解決唔到問題啊嘛。咁幾經辛苦之後咧，都同佢爭取到，即係幫我維修部機啦。等咗幾日咧。終於整好啦，就可以攞翻屋企上網啦。但係就冇咗幾日，同埋啲時間同埋有啲勞力啊。再嚟啊，都係三星嘅嘢，買咗一個1400蚊價位嘅有線嘅耳筒啦。咁一開箱咧，戴上去咧已經發現有零件係裏邊係鬆咗，係落落聲係好嚴重嘅異響。咁當然又係拎去客服啦。嗰班咩都唔識嘅三姑六婆咧，佢話咩啊？呢度有壞啊？咩事啊？冇壞喎。咁幾經辛苦咧，我就先同佢爭取到呢個更換啦。而且佢哋都係念念有詞嘅態度係非常之惡劣嘅。咁換咗之後咧，當然就冇呢個異響啦。再嚟都係三星嘢，60嘅手機用咗好耐啊。
佢用咗冇幾耐之後咧，就個音量鍵咧就失靈嘅。咁我拎去朗豪坊個客服嗰度啦，我亦都係同佢反映翻問題咧，佢就同我講話部機係咁樣喎，本身咁倒喎咁樣。哇！真係頂你！跟住我同佢理論啦，當然就即係唇槍舌劍之後咧，都係爭取到維修嘅。咁整完當然冇事啦。我都唔知點解咧，而家我仲用緊三星嘅嘢嘅。都有一個優點嘅，佢啲電話佢 S 系列咧，佢夜晚拍片咧感光係比較好嘅，而且佢夜晚嗰個防震運動防震嘅表現亦都係比較好嘅，仲好過 GoPro 喺夜晚嘅防震。GoPro 夜晚咧真係拍唔到啲乜嘢，好難睇嘅，所以我唔用 GoPro 拍夜晚嘅。跟住啊，發明冷氣機嘅品牌開利啊，佢嘅分體式冷氣啊，我試過以前屋企新屋入貨咧，5部，一部大，4部細。1年之內咧壞4部，整完又壞，壞完又整，係夏天係冇冷氣用嘅，係暖氣嚟嘅，基本上係。咁人生就係咁噶啦，問題天天都多。唉，希望你中意呢條片，拜拜。